好多人食素食都會覺得好悶，今日咧我就同大家介紹一個上海素食，就係四喜烤麩啦。呢一個咧就係一個蔬食懶人包嚟嘅，所有調味咧已經做好晒啦。我哋只要咧蒸或者煮咧就可以將個翻熱個四喜烤麩咧就可以食得㗎啦。首先咧，我而家咧就開翻熱個鑊啦，跟住咧就放少少油落去，話咁快咁好味嘅四喜烤麩已經煮好咗啦！如果大家都想買呢個蔬食懶人包，記得要去今個月7月27日至31號去荷里活廣場嘅蔬食文化節2017買呢個蔬食懶人包啦！到時有好多精彩嘅節目等緊你，例如有愛心品嚐蔬食專區同埋掃街小食檔，有咁多精彩嘅節目，大家記得早啲去啦！到時見。